好啦，喂喂，多星九连埋，全部马不准备妥当啦。第四场赛事，三班千二米嘅短途赛准备。一开闸嘅时候咧，今日前面快嘅马咧，见到有呢只慢醒驹啊，相当快闸嘅。中间威威多星、内兰国粹精华、大外档心中有情啊，中间仲系月老孖宝啦、珠江宝器噶。后一浸嘅马啦就威利旺旺啦、环保战士啦。咁啊，尾三咧中档有呢只王者拍档啊。包尾一对嘅马咧有一只好爽脆啦，咁啊暂时包尾就系嗰只金宏嚟噶。好啦，跑到去对面直路嘅中段啦，心中有情都要带出嚟跑啦。中间就系呢个威威多星啊，内兰国粹精华，咁啊再跟住第四位就系呢只万醒驹啊。后边啦，咁啊落后咗个零身位咧，仲有珠江宝器喺中间啡色衫啊，黄圆点嗰只啊。内兰咧仲有威利旺旺，喺出边咧就月老孖宝，后啲就系王者拍档啦。咁啊吹出边噶啦，仲有环保战士噶，包咗落尾一对好爽脆同埋金宏噶。好啦，入直路啦，咁啊心中有情带嚟着一个马位，首先入嚟威威多星紧随第二啊，国粹精华第三，出边第四仲有万醒驹啊，再喺外档珠江宝器追紧啦，最出咧仲有环保战士噶，再后多少仲有呢只王者拍档噶，斗到嚟最后百零米啦，前面透出仲系内栏位置心中有情啊，外边有珠江宝器涌咗上去噶，再喺入边位置王者拍档，中间万醒驹接近终点啦，珠江宝器喺外档涌上嚟夜马第二名，心中有情同埋王者拍档需要影相啊。咁啊，結果呢場賽事咧，呢只珠江寶喺外邊啊。咁啊，今日幾場頭馬咧，都喺中外檔咁樣湧上嚟贏嘅喎。第二名咧，有王者拍檔心中有情要影相啦。好啦，珠江寶氣，咪都師傅真係俾只你買贏啦。徒弟仔四個開就係呢只珠江寶氣啦，跑第二名王者拍檔，第三心中有情，第四萬城區十一七，跟住就係三四。其實步速唔快嘅今場，但係你今日其實頭場又係唔快，但係開面有得追咯。係咯，前面嗰啲七檔起步啊，都可以留意嚇，咪跟住個好位，然之後稍微 hold 翻住都係正常嘅跑法啦。我哋一貫以往見到珠江寶嘅跑法，前面走嘅見到阿偉達心中有情呢只馬都係咁跑嘅，咁啊，但係第一個彎真係射得比較多啲咯。呢度佢就第一粒咩重啦，咁十二档咁样 cut 咗埋嚟都算系咁嘅。点解头先嗰只万醒驹有多少？因为嗰只威威多星有少少避一避嘅心中有情。咦，有冇问题噶呢样？我睇就唔算话好严重。唔知啊，你因为威威多星唔系好明显咁样挨埋。但系呢啲要睇赛后报告，佢可以赖就话伟大喺出边挨。可以赖系咯，你睇下点样。咁啊，但系国粹精华呢个位系点睇啊？七哥，好，其实好位嚟嘅，都要试噶啦，系咪？未必话老。睇佢翻嚟先啊！睇佢最後嗰、那個三百衝內點先，上次咁樣跳一跳，懟出去中間衝，好啊，呢、這個冇問題啊。其實個步速唔算慢，唔算快噶，你心中有情喺前面都捱到，咁你嗰對一二都唔知仲，你都斷咗，咁你冇得賴人噶。呢個變速唔強喎、啊。